喺執喼方面，你係整齊人啦，定係凌亂派？執喼方面啊，我非常整齊。我係一個我有少少即係嗰啲強迫症嘅，即係我要將啲嘢咧係即係分類啦，分好晒即係一袋一袋係乜嘢乜嘢，然之後呢一邊係擺咩，呢邊係擺乜嘢咁樣。所以你會見到我喼係即係我唔會交託俾佢工人姐姐啊或者其他人幫我執喼咯，一定要自己執嘅。如果另一半係凌亂，你會唔會猛㗎？唔會，我最多係唔望佢嘅啫，即係我唔望佢個喼。你唔幫佢執㗎？即係如果，因為我覺得呢啲嘢都私人㗎嘛，即係同埋你個喼係你自己攞嘢啊，你自己知道擺邊會好啲咯，所以盡量都係佢自己執啦，除非佢要求啦，咁我都會出手嘅。同埋有時可能好趕啊，即係有時喺旅行當中好趕住走，咁我就等我嚟啦，咁我就攝，咁我就會將好多明明以為好似擺唔落嘅嘢咧，我就會將即係用我嘅方法咧係擺到好整齊，然之後可以閂到喼嘅。所以平時做下家務啊、摺嘢啊、摺衫收衫都係 OK 啦。其實我好 OK 㗎呢方面，只不過唔得閒做啫嘛。因為我得閒做咧，我係會有時放假咧，我係會即係睇唔過眼個衣櫃咧，我就會抄晒啲衫出嚟，重新摺過，分好晒啲顏色，跟住搭上去。咁見到哇好整齊，我就好舒服㗎啦成個人。佢主人都好似你咁，佢會將買好多收納袋咧分門別類咁去攞。男仔咪都好中意呢個。男仔真係比較少啲喎，所以如果佢係咁嘅話，我非常欣賞。係啊，通常男仔咧就咁樣就抌晒落，係啊，乜都抌落去嘅啫嘛，係咪？岌頭大家都即係好少可係咁整齊。咁嚟緊係咪多啲時間就可以執下屋啦？兩邊搶完咗之後。其實就都未有咁多時間，因為嚟緊下個禮拜 weekend 又要飛去新加坡做一個音樂節，所以呢幾日如果真係打風可以留喺屋企，都要準備練習下，因為其實我第一次做音樂節我發覺好多男神喎。係啊，有正版嘅 Rain 啊，正版翻版嗰個你唔知咩？翻版嗰個大文我有見。唔啊，費事佢即係同正版佢有啲衝突啊！期唔期待見呢個正版阿 Wing？好期待啊！好期待睇佢，我冇睇過佢現場嘅表現。佢通常都撕開件衫嘅，鬆肌肉㗎嘛。尖叫，又含蓄啲。我唔會話俾你知我會點，因為我都唔知我會點樣。但係就期待嘅，因為自己第一次做，咁都要諗下點樣做，因為音樂節嗰個性質同演唱會有啲唔同啦，因為一個人喺台上面40分鐘係乜嘢都冇，即係又唔係有 dancer 啊，唔係有其他嘢，所以要自己諗下點樣一個人可以跳到派對動物同埋心急人上咯。再 show 下啲老鼠仔咯。再 show 下，我呢幾日要操一操先，如果唔係就老鼠仔會跑掉了。係啊，唔係咁容易啊。係咯。真係唔係咁容易啊！即係所以要付出，同埋即係其實反而即係要食多啲嘢咯。我成日都係會叮囑自己係要食多啲嘢，同埋因為我本身唔係咁中意食飯嘅人，但係如果要呢啲老鼠仔咧，係真係要食多啲飯同埋即係多啲肉先得咯。咁所以係有啲難度嘅對我嚟講。好多網民就留言話：點解可以做到體脂率咁低？點解可以個腹就瘦，腹就有肌肉？大家就要努力下。唔係嘅，真係要喺飲食同埋運動方面都要配合咯。因為今次係吸取咗上次做紅館 show 嗰個經驗啦。因為上次操都有操到，但係上次嘅效果教練都唔係太滿意。但係今次咧就好滿意啦，因為吸取咗上次經驗，就知道啊要 focus 喺邊一啲位要加強，同埋我要食啲乜嘢啊。咁所以佢今次係比較督促我要食嘢，同埋加強喺手，即係大家見到嘅位置嘅訓練咯。係咪會唔會 keep 住啊？諗住？其實我會啊，我就係同佢講，我唔會做完 show 之後就放棄㗎，因為我覺得即係操完之後見到嘅效果，我自己係好中意，同埋即係除咗個線條中意之外，其實成個身體狀況我自己都覺得係有變化有唔同。即係譬如我以前會容易着高踭鞋會腰痛啊，各樣嘢啦，而家係冇咗啊，因為即係可能個肌力訓練好咗啦，咁企啊各樣嘢都會即係識得用力咗咯。咁其實係對所有嘢都有健康嘅正面嘅幫助咯。係咪派對？即係啲肌肉每日要酸酸地先至安樂。其實呢樣嘢係如果做 gym 或者做運動嘅人就會明白㗎啦。
即係肌肉酸痛嗰種感覺，尤其是咧喺個 pat pat 嗰度咧，佢酸痛，你會覺得佢好有存在感啊！即係佢冇咗就覺得誒死啦，係咪冇咗個 pat pat 咧咁？即係有呢種感覺㗎，所以係有少少會愛上咗。係咪今次即係個身體keep得咁好啦，狀態咁好啦，所以派對動物嗰件衫都比香港嗰件性感啊？呢個又唔係刻意嘅，真係咁啱嘅啫。其實我都唔知嘅，即係造型師做件衫，我係試嘅時候，其實都好係開始前一個禮拜冇抗拒。其實改咗少少㗎啦，已經本身係仲誇張。咁其實大家都覺得係靚嘅，不過可能會嚇親啲觀眾啦。咁真係就已經改闊翻少少，原本係仲 V 咯，仲 V 即係仲高啲，仲高差啲，係啊，已經改咗。點解要收翻？唔係，即係我覺得都要攞個平衡嘅，即係其實而家呢一個方向已經有啲反應，就係話有少少太性感啦，覺得。同埋我自己都有啲驚嘅，有啲位，因為其實隻舞有時，譬如有啲位係會隻腳比較擘得大啊，係啦，即係都要顧及呢啲咯。但係男友有冇話得太性感啊？依個造型都係。佢講笑咁講咯，佢有講嘅，不過佢都話不過靚嘅係咁樣咯，即係佢都客觀地即係睇成個 show，即係佢唔係淨係 focus 係一 part 噶嘛，即係佢好好嘅，即係佢成個 show 佢睇完佢第一日睇完佢又俾 comment 係點有啲咩地方可以改進啊，或者邊度好邊度唔好，佢都會講，即係佢好客觀嘅，即係佢唔會因為係呢個角色所以佢就會乜都讚。咁新加坡會唔會都一齊去？佢一齊？新加坡就唔會啦，因為佢咁啱好似翻屋企，即係翻台灣探媽咪，就我媽咪有一齊去佢哋，咁都係一齊坐咁一齊睇㗎嘛，一齊食飯嘅。咁你完咗新加坡會唔會直接過去台灣啊？再翻男朋友？係咯，順便見下家長。今次冇喎，因為翻嚟又要做嘢，所以都可能要再下個月先睇下有冇機會。其實我哋籌備緊想放下假嘅，大家都。聖誕嚇？聖誕。呢啲假期未必咯，係即係其實都唔一定，即係大家得閒可以請到假，即係希望都唔係咯。聖誕有太多人，可能中間嗰啲時間。都係啊，去過家長㗎啦，對方你佢就見好多次啦。唔係啊，我見過，見過。Auntie 未來啦，對你點啊 Auntie 佢好好嘅，係。即係知道你係唱歌㗎嘛？佢知道，佢都有香港個 show，佢有嚟睇啊，係啊，佢嚟咗嘅，即係特登過嚟睇咯喎。係啊，係咯。佢同佢細佬，佢其實都飛咗過嚟睇嘅。好似新抱啊，全家都好支持。可能佢好欣賞我本身，想嚟睇嘅啫。係嘅，應該。咁打風有咩搞啊？準備好未啊？屋企？哇！真係要我陣間做完嘢翻去準備啦，就真係要，因為今次呢個真係超級強勁啊嘛！因為我記得上一次山竹嘅時候咧，我屋企嗰個有一個玻璃門咧係吹爛咗，係成個開咗，跟住仲要咧，我嗰陣時係唔係香港，我喺唔知台灣拍緊劇咁樣，咁跟住我媽咪就好慌張咁打俾我，死啦！我仲以為做乜嘢啊？哇！道門都閂唔到啊咁樣，跟住佢話佢同幾個工人，即係兩個工人就淨係用手拉住道門，唔知點算咁樣。咁跟住我就教佢一啲方法啦，用啲繩點樣綁，咁綁住咗，度過咗嗰一晚，起碼係安全咗先。跟住第日即係完咗先至成道門要拆咗去換過，所以都幾誇張。所以今次真係翻到去要綁定先係咪啊？綁定先咯，真係綁定先，因為我屋企嗰度係。平時唔係打風嘅時候咧，都好大風㗎，所以一打起風上嚟咧，我係成間屋好似想俾人吹走咗咁，所以大家都要做足防風措施今次。